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木子嘅視頻啦。咁之前介紹過貔貅啦，有一個三腳蟾嘅一個吸財三腳蟾，同埋一個波羅的海蜜蠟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會介紹一啲比較抽象少少嘅雕刻啦。咁呢個抽象少少嘅雕刻就係一個悟道。咁呢個題材咧，其實喺疫情前咧已經風魔咗國內一段時間啦。因為佢抽象得嚟咧，有啲啟悟人生、啟迪人生嘅一個咁嘅意義喺度啊，或者個意識喺度，咁所以咧都幾受國內人歡迎嘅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係緬甸翡翠一塊超級靚嘅冰黃料做出嚟嘅，大家見到啦。你睇下水頭好到不得了啊，幾靚，唔識答你。係啊，咁下低呢度就會係一個黃少少雞油黃嘅效果啦。係啊，上高呢度係一個冰黃。淺色少少，你睇。咁因為咧呢一個你可以簡單啲講，你可以話佢係一個邊角料，但係其實可能係一嚿邊角料裏面最靚嘅一忽都唔出奇，係啊。咁就如果佢其他地方都係咁靚咧，我相信會做一嚿好大嚿，嗰嚿座底數萬，一定係要幾萬蚊啊，係啊，好簡單。如果一個咁嘅牌啫，係咁嘅料嘅。咁嘅種水嘅，絕對係要過幾萬，甚至乎10萬都唔出奇。因為呢個料真係超級靚，我放到好大俾大家睇，你睇下，應該大家會睇得清楚，好靚呢嚿料。嗱，你話佢細，佢都有2隻手指咁高，我啲手指肯定大過啲其他人嗰啲手指嘅，係啊，會大啲。佢應該係幾多咧？30幾，你覺得啊？哎呀，我縮翻細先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都有30，度盡啲啦，係啊，32.4啦，闊度呢個有15.3、15.2啦，厚度10.4啊，呢個厚度有，係啊。咁就你話佢細，又唔叫話好細，因為最細嗰啲我有啲收藏係咁細㗎。去到咁細都有啊，但係嗰啲雕刻好靚㗎，雕咗隻甲蟲喺度，嗰個揭陽公，哇，真係超級靚！我唔知揾唔揾得翻咧，因為太細粒，我有骨子咁收起咗佢，係啊，咁就你話佢話細又唔係好細，但係如果靚嘅料咧，好細粒都可以係好貴就係咁樣。呢一個超靚係一個真係去到老坑冰黃嘅料啊，係啊，真係要識得欣賞先得呢啲。哇！起膠起光嘅感覺，打燈俾大家睇啦。咁打燈之後咧，會見到有少少色根嘅都係啊，天然嘅黃翡啊，見唔見得？哇！靚到啊！你可以叫佢做如意人生都得，因為下低呢個係如意嚟，見唔見得？呢個係一個如意。上高係一個悟道人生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嘅介紹呢一個介紹完啦。陣間咧，再有一個好特別嘅題材嘅翡翠介紹俾大家。拜拜。